大家好，我係咩咩，今日要嚟玩 Roblox Bed Wars。今日嘅主題咧就係要嚟玩我覺得好勁嘅角色，有5隻。咁第一隻我覺得就係我哋而家即刻測試一場。咁每一隻角色我哋都會測試一場嘅。咁總共有5隻角色，真係有5場。係機件故障啊，有門壞咗啊，有門壞咗，最終就令佢哋退出咗比賽。但係再之前咧，如果你話計頭6場嘅比賽咧，其實都相當整齊，咁啊 keep 住都能夠啦係攞分啦，同埋好多時咧都可以攞到咧係比較好嘅成績。話講係4日最勁1日都攞過。我當其實因為跑車啦係未能夠開始漂移嘅，但係其實佢係入手漂移嘅。小技好派嘅車手咧，就仲有波多黎圖啦、鄭文啦、多斯尼啦、小仲義啦，再加埋蘇蘭登圖。多斯尼就一排喺手嘅狀況咧係O.K. 咁而家遊戲開始啦。咁我對面係一個都係同我哋一樣係Elephant。其實我覺得Elephant勁嘅地方就係可以配合把劍做一個衝打一下衝刺一下咁樣。咁我陣間演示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咁樣。但我覺得呢個有少少問題，但係佢哇一鋪佢拼幾多啊？300幾唔怪之咁鬼力啦。對我嚟講咧，個拼咁高咧，可以一發就跟住我哋好似玩，哇佢竟然，哇因為太叻啦，點打啊？即係話咧喺做完個批粒之後唞2個圈，然後用2個圈嚟叉電，2個圈嚟孤單翻條批，然後等個車胎處於一個啱嘅工作窗口，可以更長時間嘅工作。所以咧係比較。如果我拼低啲嘅話，我一早 combo 咗佢啦。你睇下我而家打乜鬼？就係法拉利車手陸克萊。所以其實咧法拉利咧表面上咧喺賽前嘅時候咧，好煩啊！對面好明顯好順啦。但係你會睇到咧喺第一次練習開始，咸美頓真係唔關個 WiFi 事嘅，其實係關佢匹配到個伺服器事。DHE 都唔知咩事嘅呢啲，一睇就知垃圾事。啊係，唔記得介紹呢隻 Key 嘅性能，佢嘅功能就係佢撳 R，電腦就係撳 R，平板玩家有自己有個掣，喂，有個掣就可以衝刺一下，向前衝刺，就可以咁樣向前衝刺一下，但係絕對唔會咁激，只係因為我而家係300幾拼。其實高拼對 Elephant 好冇優勢嘅，所以呢隻角色其實我唔建議佢喺高拼嘅時候玩嘅。嚟睇下，哇！4粒綠寶石，所以有阻力咧都唔驚啦，因為冇超級大隻佬啊嘛，咁所以咪唔怕咯。另外第3樣嘢咧就係感謝啊前懸掛，等咧就係過6號嘅發結彎嘅時候咧，個 steering lock 啊嗰個扭軚嘅角度咧可以特別大，呢啲係啲特別大，但係特別得嚟。你張床講再見啦，你都要再見嘅啦，其實。有冇走啊喂？拜拜。死咗，但係因為太叻。我唔想理佢，拜拜。呢啲人已經雖然咧係，如果 WiFi 一力，你就要即刻
玩完嘅 kit 但係我都要幫而家查講翻啲説話先。但係如果佢拼係非常之低嘅話，佢係超勁。我自己覺得超勁啦。可能我對呢隻角色嘅熟悉度唔高啦，但係喂，點解嘅？點解嘅佢死啦練，再見吧。我升幾犀利都唔會俾得開我嘅，拜拜。你得翻一個人啫喎。睇嚟佢好似係中間。合理啦，唔係因為蒸翻咧，之前講係嗰度咧，佢哋係同其他人唔同啦，係帶咗2套新嘅王牌入嚟啦，係去做排位，即係排位前啊，剩翻排位同埋比賽呢2大節嘅時候咧，有。Hello，唔好再 run 啦，垃圾。究竟安全車幾時出啦？下游嘅車隊會唔會搏完嗰個安全車就總二評咧？然後就賺好多位。咁係問過一啲做 simulation 嘅工程師朋友啦，其實佢亦都有講啊。咁佢哋咧就係話咧，如果中下游嘅車隊啦，喺早檔遇到係安全車咧，然後入嚟北部連環二評嘅話咧，係隨時可以賺6至7個位嘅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將會變成下游，係咪真係下游咧？聽日先至。呢個位我中意叫佢做咩咧？就係摩納哥獅子山，跟住咧就係喺個獅子山下咧就望翻過嚟咧，見翻啦係8傑灣嘅6號灣。呢度咧閒時係有巴士。佢咁樣自己食波咧，咪有咩好處咧？請問，仲要死埋添，easy。都幾恐怖，不過就唔係雙層巴士啦，即係行唔到。咁嗰架巴士我見過咧就係單層巴士啦，呢度見到雙線雙程嘅隧道，然後就沿端咧就係上翻山。嗰方面嗰度就上山嘅。講緊咧就係10。呢隻 kit 咧，佢遲啲喺行2季咧，佢就會應該係會俾玩家作出呢個購買嘅。所以我覺得呢隻 kit 遲早個個人都有得用，唔係個個人，係遲早應該多少少人係可以玩到。所以咧，咁下一隻我哋介紹嘅 kit 咧，係啲咩咧？就係我哋嘅卡利亞講定先，因為我驚陣間我轉唔切，就有啲回事。私家車去揸嘅話咧，你都唔使旨意可以快啦，因為咧係全塞㗎，係冇快過，你唔好諗住地板有添啊，你連踩嘅機會幾乎都冇啊。跟住之後咧，經過咗。你揀啲卡利亞 kit 先。咁亦都咧，摩納哥酒店和拿賽道咁樣啦。其實你如果住正喺隔離嘅 apartment 啦，住正喺隔離嘅酒店啦，其實可以唔使錢有車睇啊！發現今次呢個衰法好糊嘅，因為我感覺應該係可以打出一波天嘅。喂，咁我斜角係咩咧？呢個係Evelyn， 即係伊芙琳刺客，即係殺手解決嘅。或者係住酒店啦，咁你就可以免費睇車啦。但係建基於使咗一大紮錢之後咧，係唔使使嗰個。拜。佢呢一隻 kit 咧，佢打落場，無論佢打落場定係打飛人哋，其實都我覺得都好有用嘅。呢隻 kit 其實冇乜特別嘅，你打人哋3下，1、2、3。就可以用一招簡單暴力嘅一下錘，一下拳頭打爛人哋全身，就係咁樣簡單粗暴。人哋個身體係咁樣簡單粗暴，就係咁易玩嘅。結束呢場先。呢一啲嘅時間啦，咁而鹿仔嘅黃街咧，就玩啲中山啊嚇，咁亦都仲有咧就係韋斯塔本咧，而家翻嚟啊，亞方啱咧亦都咧就係做咗個第3塊嘅時間嘅。哇！竟然用呢隻，拜拜。而家呢隻 kit 已經好耐，已經冇乜屁用喎，3盒冇。
時全簽啊！Q1 就係安東尼嚟炒車，佢兩個沙塵堡其實都死，雖然佢沙塵堡其實係有啲煩嘅，不過都係死。就係咁簡單理解，咁簡單理解啦。呢隻 kit， 我覺得呢隻 kit 可以排上，我覺得成個 build 入面係，我覺得可以排頭10咯，應該冇頭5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純粹係有啲傾向係我中意玩呢隻角色多啲。就唔係佢超勁未識嘅，咁啊即係話咧，其實都仲有望咧可以攞得出嚟㗎。但係第6支紅旗就出咗啦，2日第6支紅旗，第5支咧就佢就有，第6支咧就自己嘅。咁啊，中場我點解先俾微先去嗰度？第3支紅旗就資格，第4支紅旗咧就後備嘅，第5、6支咧就係呢隻 kit 可以幫到自己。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冇拍過呢隻 kit，我都唔想買。我好似睇過人哋，好似睇咗藍千，睇咗藍千之後，睇咗藍千去。嬲咗啦，好失望，的確係失望嘅。可唔可以自己補血啊？等先，唔係咁易打呢條，因為裝備好過。誒？佢有上牌啊？佢唔上嚟啊？佢仲未補翻啲血嘅嚟着。亦都係呢個時間咧，咁啊就紅旗啦，咁啊呢一個嘅第2嘅排位賽。嚇咁就贏咗？我走緊佬喎，其實我走緊都無啦啦就贏到。順便同大家講，其實我已經我今日已經50訂閱㗎啦，感謝晒，感謝各位觀眾嘅支持。我50訂閱咧就大概會做，可能做少少抽獎咯，但係唔會抽好多，抽出1份咯應該。即係抽出1份50 Robux。如果想抽獎就入嚟啲貼片度寫。首先要參加抽獎，其實就有3個條件，要訂閱我，之後要我 like 咗呢條片，之後喺留言區度打我要抽獎。之後你就會可以獲得呢個抽獎嘅資格啦。所以咧，其實都死啊！唔記得轉 kit 添。對唔住，觀眾，但係我去 lobby。佢講咩啊？阿峰。我真係聽唔到佢講乜，不過咧我就係見到佢架車咧本身咧就冇摸下，就突然之間又有翻，咁啊等佢咧又突然，如果唔係咁，其實佢可以擺喺一個好啲嘅位嘅，即係如果你佢知道架車已經得嘅時候，佢可以有個好啲嘅位咧就使入去，不過佢又見到。但係其實呢一條片已經超長。喂，簡單正話嗱，正話就係4項推車，而家咧都係4項推車啦，因為會啊，咪好遠啊嗰個位。咁啊頭先講到。即係第3隻要介紹嘅 kit，我覺得我推薦嘅 kit 咧就係 Fort Region。嗱，我覺得呢隻 kit 咧其實咧就可以補血嗰一部分，其實我覺得係唔錯。之後佢個胸虎就同肉取嗰個，即係 Jade 嗰個，其實冇乜分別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就覺得其實佢比肉取仲多咗一個，嗰個叫咩咧？多咗一個功能係，多咗個功能仲可以吸血添，唔係吸血，
可以補血啦，嚴格嚟話補血。然後就都幾中意嘅。所以咧都係7男1女啦，就係一齊去推。呢啲大家可以攞床幣租借，但係我覺得真係好貴。世界冠軍蛙艇手，再加奧運銀牌得主康斯。What？代表咧就奧斯卡工程師，呢個咧就係。等陣先。點解呢個哇？等陣先。點解呢個人咁鬼勁？佢唔係好鬼勁，而家煩好鬼煩。暫時咧就係紅旗啊，停咗喺仲未買入去好負擔。即係我而家同我冇 kit 嘅垃圾一樣嗰陣。基本上高喎，啲幾位觀眾真係睇到嘢嘅咩嚇？飛佢嚟呢個位，頭先啱啱個鏡頭去睇啊嚇，咁啊就紅旗之後其實仲有成10分鐘嘅時間嘅嚇，咁啊就羅利斯就暫時喺頭位啦，奧斯卡就13嚇，咁啊2架飛士。就呢一場我基本上係打唔贏。哇！二段跳，但係其實入咗嚟啦，基本上都冇做過任何嘢啦，安東尼嘅車根本就只係入到，咁啊但係就做唔到嘢，咁啊耶羅蘇就只係做咗一陣嘢，咁啊亦都咧就係冇嘢好做到啦。14、15位咧就係佢哋聽日暫時嘅位置嚟嘅。後嚟俾我逃脫到，仲喺我後面嘅。賽道就 clear，咁所以你會見咗咧，而家熒光幕都冇咗嗰個嘅紅旗喺度嘅。咁啊至於呢邊咧就係仲喺度？哎呀！唔好俾個車房嘅車咧就出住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工作。咁亦都要留意咧，就係呢個我點都要有安全車啦，或者其實可能都有俾大家睇下佢勁嘅地方。咁啊變成邊一個有數咧？其實就係沙巴數喎，因為沙巴咧就係一個偏離尾。我啱啱完全睇唔到係。即係有咩咧就即刻走先。但係成日睇到我好廢。你話哦，世界冠軍華倫咁第一個入嚟，好似入嚟啊！但係你出去嘅時候，你好多車入嚟㗎嘛？咁理論上你係世界冠軍，亦都係世界冠軍級，而家亦都係2個車手企喺世界冠軍車手榜嘅第1、2。咁你應該頭先個位頭幾個入嚟啦，咁啊係啊，你入嚟又得快啊，冇人阻住你啊，但係你出去可能後邊啲人就塞住你㗎。咁所以最過癮嗰個咧，其實就應該係沙巴車隊咧，就喺隊尾嗰度咧，哇出就出，話走就走啊，到時快艇。咁我哋見到咧就1644咧就 Q2咧就將佢開始咁啊，即係話咧其實就都 delay 咗啦。Q1係Q2 嘅 delay 開始，對面冇人。Q2咧就再 delay 咧係重新開始。咪都快㗎啦，咁啊即係爭幾分鐘啫，咁啊都算係，因為其實就只係壞車啦嚇，羅素咁啊，冇乜嘢需要特別去處理啦。喺嗰個嘅賽道上面，一個93，一個99 level。等先，我會遇到㗎喎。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要留意住啦。但係呢個奧斯卡啦，因為佢咧就企喺13，咁啊就話都冇做夠快嘅時間。咁啊至於你話平時就點解係佢可以練車人啦，就得翻咧就3個車手，就即係話奧斯卡而家領先緊總成績嘅第1，其實係喺尾位嘅。嚇！嗰陣時我嚴重懷疑佢係外掛咯。等陣先，我嚴重懷疑佢係外掛。佢外掛嚟㗎。首先咧，佢就讀完個大學，有碩士學位，呢啲係 standard 嘢啦。佢就決定唔入行住喎，因為佢完成佢蛙艇嘅夢想啊。咁結果佢就首先成為咗世界冠軍先，跟住再贏埋奧運獎牌，去到贏咗奧運。嚇！等先，呢個外掛。所以你睇到佢哋咧，即係唔一定佢哋啦，至少係 Constella 啦，就好清晰知道自己究竟喺乜。等先，要同我連埋先。要成為世界冠軍同埋世界之巔嘅話咧，你只可以喺嗰一個時空超強專心做一樣嘢，做到最好極致，然後你先至才會放落。呢個就係 TS 的故事。report。咧都睇翻咧就係 Lando 啊，或者因為今年咧就以贏過冠軍嘅車手嚟講咧，就贏得最少㗎啦。佢嘅隊友奧斯卡咧就贏咗4個冠軍啦，韋斯塔本咧亦都咧係贏咗2個冠軍嘅，而Lando 咧就贏完第1場冠軍之後就未再贏過，不過佢有4個亞軍啦，再加1次季軍㗎。即係譬如咁啊，羅利斯嗰方面啦，咁啊就佢暫時就冇呢一個嘅奧斯卡咁搶鏡啊嚇，咁啊但係佢自己嚟個心態上面需要可能係平復一下啦。咁啊呢一方可能奧斯卡嗰度就
到啲啦，即好似頭先我講啦，咁啊有個 Tom Sawyer 嘅可以有啲過來人嘅經歷啦，即係自己都係一個嘅曾經嘅運動員啦，咁啊上過去世界之巔咁樣啦。咁啊呢方面咧，可能咧都能夠咧就係俾到咧就係奧斯卡啦。首先有外掛嚟㗎，睇可唔可以用呢隻 kit 打人外掛，就可以展示到呢隻 kit 幾勁啦。雖然我覺得係冇乜可能嘅，因為冇人同我跳。啊！佢已經同緊咩打啦？咁啊見到咧就好似冇 L 行緊 L walk 咁樣㗎，落到咁啊好清楚自己咧就係鏡頭影住啊，為咗咧就確實咁樣翻到。我 report 佢嘅喂。好明顯係 hacker 啦，黐線嘅，唔係 hacker 點解我會用劍 deblock 咧 bro？ 可唔可以用下腦思考咧？crossbow。啊 no！ 其實我都係展示唔到呢隻 kit 嘅，其實係我廢啫，唔緊要。但係呢隻 kit 就係超。嚇！贏咗啊！哦，下一隻 kit Pirate Davy。嗱呢隻 kit 真係超勁，因為佢位移，我覺得位移好勁咯。但係咧，嗱呢隻 kit，大家如果玩嘅話，要注意一點，如果你掉落街變小丑嘅。呢隻 kit 咧，大家如果玩嘅話，就真係要練好之後先玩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唔算特別練好，我只係比較勁嘅，我只係練得比較耐嘅。但係我好耐冇玩Pirate Davy。咁你有冇嗌咧？你有冇好似車手？Hello 呢條友快機中。哇！嚇鬼死我咩？等先，我完全係一定係100拼，唔係100拼。佢冇得，佢有得補血，但係我而家。全程塞車其實，上山嗰段咧係望住架 van 仔，結果連天空都望唔到啊，淨係望到前面架車同埋吸住前車嘅廢氣嘅啫。但係咧，當我揸頭一二次嘅時候咧，係好興奮，不斷喺度講，咦，一模一樣啊！哇，真係上山啦！跟住之後衝上去啦，但係其實嗰陣時係好慢嘅。而家後尾度咧，真係上山啦。死咗！幫佢唱埋歌幾好啊！俾大家睇下呢隻 kit 嘅用處啊！哦，係。cat 嘅用處，以前大家都覺得 Pirate Davy。Hello, what's up, boy? What? 嚇？咩時候啊？佢 not bad 完全係開掛般嘅 on not bad 咯。首先呢個超街啱好似。其實咧，我玩嘅通常都係為打人天方面同時同埋推薦嗰啲 kit， 並沒有唔係個個人都識用嘅。哇！黐線㗎佢！喂！我嚴重懷疑佢外掛。我可以合理懷疑佢。合理懷疑佢有外掛。哎呀！冇打Crocodile Wolf 啊 ！SB， 死喎！當我冇講喎。你都要死嘅啦，其實。啊！多謝你吸埋我。喂，就係識走㗎啦！唉，好煩。一啤好似一堆 runner 其實我。
次啦，佢嗰個嘅係 hot limit 啫，佢而家咧就進入呢一個嘅隧道，每次出隧道嗰下黐線！其實都有得難搞嘅，喂！會唔會有穿越時空咁樣啊？跟住就係要咧就有呢一個笑死！開頭嘅時候啦，啱啱掂死，啱啱掂死點啊？佢科呢咪死咗，哈哈！小丑。喂，等先，對唔住，講你小丑啫。啊咁激動啊！你真係小丑嘛？唉。真係小丑咪？唔俾人話小丑，唉。不如我哋扭1.5算好唔好？咁啊，奧干咧就話 OK 好，咁啊理論上就個球會扭啲，陣間轉翻嚟可唔可以咧就成功過關？因為而家奧干嘅就係10頁嚟㗎。咩玩法？等先，呢隻 kit 其實真係超煩啊！其實佢會吸引，我一方面其實已經超煩嘅。打啦，仲唔打咁傻㗎？喂，好煩啊！唔好再吸我啦！變態！我根本冇可能贏到咯，傻傻地嘅呢隻 kit，好煩啊！佢就係咁吸我走啫嘛，根本冇用腦嘅，唔需要用腦，好煩啊！後邊個拎晒啲嘢啊！乜 bro 就係呢條粉腸。最終係攞咗條新紅出嚟喎，阿邦同埋新斯嗱，佢而家你見到嗰個M 字咧，就係代表佢當時之前做最快圈嘅時候嗰個派，但係而家睇翻低差門咧，就見到咧阿邦同埋新斯係攞新紅出嚟再爆多轉，學到過關啊，唔敢玩嘢啊！bro 鑽石裝我玩條毛啊？請問？有呢個能力啦，係去未死。所以威廉士咧嗰個嘅足球一波咧係呢一場啦，唔係話咧真係話都俾人哋得熬下咁樣啊，所以咧都係幫佢唱歌已經好好啊，冷漠啲可以唔幫佢唱添。唔知我做咩開 shift block 咧？我可以派咗 Davy， 我唔可以玩。喂，做乜啊？大文加啲人做咩啊？同你有仇咩？好煩啊！呢隻 kit 就係最麻煩嘅地方，就係好容易俾單蚊加啲人一下牛拜拜。唔好再搞我啦，單蚊加啲人，我同你唔熟啊！我呢條片已經錄過超長噶咯。跟住我喺度玩乜鬼啊？又轉裝咁傻㗎？喂！黐線 ！Oh my god！ 黐線！嚇！喂，嗰條友去咗邊啊？過咗伊波拿啦，咁啊就即係太大壓力啦，太多嘢搞啦，咁啊搞到佢啦，咁已經啦，即係不知所措咁樣。係，出嚟啦。其實我而家仲係呢一套裝，其實根本冇可能使完隻裝。Oh my god！ 咁我係俾對手。係咯，第一粒咯。好煩。阿爺我可以收工啦，係咪？咁啊嗱，講緊就係11秒182，因為佢正話攞住嚿好似 Shelly 啊，真係。11秒245啊，而家咧就變咗11秒182啊，就即係咧，好耶！阿爺可以收工啦。咁啊嗱，琴日真係過到關咧，咁啊真係攞杯嘅喎。咁啊，因為我哋見到客茶咧為咗做個紫色咩料啊，咁啊客茶咧就喺第一路段攞住新紅星卡咧就跑到18秒4喎。另外阿邦咧喺前面咧就跑18秒368係紫色啲喎。耶！嗱，如果呢一個嘅客茶打得上去，
睇下喺咪艾朗道前邊啦，後邊仲有冇人？30分鐘成條片。唉，對唔住各位觀眾，但係我想你哋睇呢條片。唔係，等陣先，我抽獎我而家我加多一個咩啊？加多一個嘢啊！加多一個額外嘅嘢。嗱，如果咧呢條片，等先，超過1萬觀看次數，咁我就送多一份50刀幣。最後一隻我要介紹嘅 kit 就係 Hana。快速啊！我呢條片要30幾分鐘啦，救命！咁啊，即係話咧，新絲咧攞住條新紅咧，拍住着條太陽咁啊，同埋佢前面咧，其實就係有眼光啦，有龍紋啦。其實大家都係好叻㗎。咁啊，睇落去咧就即係新絲，如果你話佢係溫柔慣，然後係能夠識養胎嘅話，就調轉啦。喺 C6呢個階段咧，哇，笠住你咁樣啊，哇！即刻。佢亦都因為再一次表現咧，然後勉強救車嗱蹦咗一蹦嘅，咁啊知道奧斯卡點樣啊？咁啊上翻到嚟呢暫時都係有啲理氣喎。嗱，奧斯卡有啲理氣啊！咁啊，近住個尾巴攞住條舊紅啊，撐咗上去咧就係過關嘅。被淘汰嘅車手咧就係威記嘅新姿喎，點收貨啦？仲有一場咯。我快啲揀慳啦，仲有一場咯。我唔理佢贏定輸啦，而家一鋪。我呢結束啦，用一用 skin 啊！啱啱我條友為表達我真係用緊慳啦，我決定自用 skin。我理唔到咁多啦，我輸咪輸咯。我相信咧就因為著話喺佢前面咧，其實就有其他車啦，佢前面新絲再前啲咧，亦都咧就有羅神，咁會唔會就係羅神都可以撻得罪條胎，然後就影響埋新絲，搞到新絲出局，然後再影響埋角田裕毅咧？可能啦嚇，咁啊，所以呢個會唔會令到佢話唔 fair 咧？唔知啦，但係好煩啊！買嘢唔得。喂，好煩啊！好煩啊！我食件就冇埋啦，好煩啊！快結束條片啫！好煩啊！可唔可以唔好追住我嚟打咧？即係海馬 kit 又唔係特別勁喎，但好煩啊佢。佢死！死啦垃圾！又多條粉出，有乜水啊？點啫？你係 YouTuber 可以蝦我㗎啦，我夠係 YouTuber。你梗係 YouTuber，OK 喎。佢死啦對手！有啲料喎，我梗係 YouTuber 啦。你個咩 channel 啊？我見到你個 channel， 淨係見到你講咗楊咩咩。嚇！楊咩咩咩啊？遊戲頻道。遊戲頻道。已訂咗咯喎。大家咁呢一條片就已經圓滿結束㗎啦。咁大家就可以。有加聲落去喎。咁大家就可以
希望可以訂閱我啦，因為呢條片入面有抽獎方式，咁你就自己喺條片入面睇啦。希望你可以睇晒啦。如果過1萬嘅觀看次數，我就會送多150 Robux。咁一條片就係咁樣啦，拜拜。